咁樣我就飲過嗰啲白蛋白咧，我覺得非常之好㗎喎。嗱，我之前咧，我個身體咧就成日都覺得好虛啊，踎低企起身都會頭暈嗰種感覺嘅，就成日都一唔係呢樣就嗰樣啲問題。你繼續講啊。嗱，咁樣咧，就之前咧就話覺得成日都會頭暈暈嗰種感覺。嗱，如果有時候咧，我踎低企起身又會頭暈，仲有啊個面咧，唔知係咪，我覺得係咪身體啲抵抗力差啊，虛啊，所以成日都會過敏，起晒啲粒粒咁樣，痕痕咁樣嘅，我都唔知點解。但係我飲咗你啲白蛋白之後咧，覺得真係好咗好多㗎喎。係好噶，你揾我點樣呢？喂，佢唔得閒講，我講嚟。多謝晒你啊，多謝晒你啊，菲菲，多謝晒你幫我撐場啊！你等我先啊，阿菲菲，你等我1分鐘啊！阿三姑娘嗱，阿三姑娘咧，佢係用過我哋嘅白蛋白嘅，你可以問下白蛋白好唔好？因為阿三姑娘咧，佢係乜嘢咧？佢係買過我哋嘅白蛋白嘅，俾放化乜嘢療嘅人咧用過嘅，係咪啊，三姑娘？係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姑丈佢好啊，所以我琴日我買咗6盒330蚊，係咪好似係？6盒就係330蚊，你點入去係咪330蚊嘅？你買6盒，平時咧佢係350蚊嘅，佢有啲平20蚊，有啲平30蚊。地址嘅係啊，我就係想買俾佢啫嘛。琴晚我咪話俾你知，想改個地址嘅，我就係買俾佢啫嘛，買俾個姑丈啫嘛。因為佢個庫存有限啊！你話乜嘢？係啊，佢就食咗覺得好，所以我又買俾佢咯。係啊，琴晚我咪改地址嘅，我寫咗個地址先，改翻送去嗰度啊嘛，直接係啊。佢食咗真係精神好多啊，啲面色都好好多。佢家姐可能又食咗啲雙黃啦，我又買咗啲雙黃，買咗白蛋白俾佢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食咗白蛋白，個醫生點講啊？佢食咗之後。佢因為係要求佢係增加白蛋白，之前咧就成日買啲白蛋白粉，佢又唔肯食，可能又呢個佢願唔願意飲啊？飲啊！之前我就係買過俾佢飲，佢飲我先又買俾佢飲啫嘛。佢話俾你知，如果你免乜嘢熱力乜嘢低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去飲呢個白蛋白嘅，免乜嘢力乜嘢低。佢因為佢好嚴重嘅，佢之前係直腸癌，跟住咧就嗰個肺膜炎啊，肺膜炎好嚴重噶嘛。肺膜炎跟住直腸癌，跟住已經係轉移咗個肝噶啦，同埋個肺嘅啦已經。咁使唔使放？即係而家放化療緊係咪啊？係咯，就放化療啦，幾年啦已經。我成日買啲嘢俾佢啊，我自從跟住呢度，我成日買你嗰啲嘢俾佢嘅。係啊，你可以嗰個雙黃咧，而家冇啦，而家等到成12月份先至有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啊，我庫存夠，我同你買咗4斤啦，一共。4斤雙黃啊？2斤50年噶，2斤30年噶嘛，買咗4斤啦。嗱，你哋自己睇睇，我都冇呃你，佢該好嘅就好，特別係對我哋嘅肝啊。係啲雙黃特別50年嘅，真係好靚，好靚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有嘅，所以你哋嗰個白蛋白9盒嘅係啊，9盒嘅會更加平啊，9盒嘅好似係460蚊。520跟住有，如果你有嗰個消費券嘅話，就係460。係460蚊啊！你哋有需要嘅自己可以點擊入去購買噶吓。今日都有消費券係咪啊？你哋有消費券，你哋點入去？有啲人冇噶。應該有嘅，好多都有嘅，應該有。好多都有，但係如果你用咗就冇啦。我仲有好多張都未用，係啊，都有。我睇下我有冇先。你可以睇下你有冇用，佢真係好好嘅呢個嘢。我睇下有冇先，因為咧我之前我咪講嘅，成日都啲皮膚啊，我諗住都係我身體個體質差咗噶啦。所以咧，我飲咗一段時間嗰啲白蛋白之後咧，我唔知係咪好瞓咗咧，好瞓咗，跟住呢啲皮膚又好咗喎。話行出去個個都話我做咩啊？你用咗咩產品啊？呢排皮膚咁靚嘅咁，我覺得我都係食啲白蛋白個問題咯。琴晚我就落單買咗9盒，從來都未試過咁抵㗎，所以想拍多啲。你可以再拍嘅，你睇下有冇優惠。如果冇嘅話，你可以用另外一個手機號嘅。嗱，我哋嘅庫存咧仲有25份嚇。應該好容易吸收嘅呢啲白蛋白。佢小分子啊，小分子啊，你一飲入去就即刻吸收啊。
明顯就好瞓咧，我感覺我明顯就好瞓咗咯，一好瞓精神好就皮膚就好咯。一飲入去就即刻吸收，所以就話俾你知小分子胎咯。好多噶嘛，你乜嘢？係啊，抵抗力即係增強咗抵抗力，所以你咪身體好咯。係啊，應該係咁樣噶，我都諗住買啲俾我媽飲先。嗱，你可以買俾佢啦，因為你睇下佢剩翻幾份啊？剩翻20份啊，啱先剩翻25份，而家剩翻20份啊！啲人買得幾快啊？呢個白蛋白。